嗱，你睇下下邊變咗放電雞，變咗好多啦。不過都仲係好忙啊。咁睇嚟短期內都唔使失業。嗱，一個好哲學嘅問題：上帝擇唔擇色仔？有時我特登呢就調遠啲，咁睇下喺遠處嗰條魚食唔食得到？嗱，咁當你係嗰條魚嘅話，你覺得人哋對住你釣個概率有幾高？咁我呢種行為係咪擲色仔？哎，睇下爸爸有冇影低先。哇，係啊，嗰度係咪有妖怪啊？嗯。哦，到時天氣蒙蒙，你也蒙；氣蒙蒙，你也蒙出來了。你睇啲雲，啲雲幾誇張，嗰度肯定係落大雨㗎啦。